大家好啦，我係阿 Eve 啦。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我個人嘅問題啦，所以 MC Boys 嘅第一集呢係要延期嘅。為咗補償大家嘅損失啦，我呢就率先出咗我哋之後會出嘅 OP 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喺段片嘅樓下度俾個 like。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可以之後再同我哋講有咩可以跟進啊，或者等等嘅嘢啦。但千祈唔好喺下邊度爆粗啊，等等嘅嘢。請大家細心觀賞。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如果最好嘅話喺段片嘅下邊呢加個 like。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可以再作意見。多謝大家，拜。